咁啊，我係一個年青人嚟噶，咁就18歲零122個月，咁就係正值壯年啦。但係咧，因為成日坐得多咧，就腰骨痛。咁啊，換過幾張凳噶啦，即係我喺即係寫字樓又好，屋企書房都好，就換過好多張凳，都唔得。咁就上個禮拜睇即係嗰啲鐵打啦，咁樣就將我條骨咧就拍翻正啦。好得意嘅，真係可以聽到啲啪啪聲，好爽嘅。不過咧，我即係阿細佬咧，我表弟就話咧，佢話即係你拍得多咧，你第時老咗就知啦咁樣。咁啊，我唔理啦，係咪先？我而家後生得咁緊要，係咪？18歲，咁就琴日咧就去揀多一張新凳，咁啊去咗沙田，咁啊去宜家家私，咁諗住揾啲大班椅，咁就即係其實之前都試過幾張噶啦，咁因為我嫌佢哋太重咧，所以都要換，咁就同埋坐得唔舒服，會 S 型嘅坐到。咁後尾咧就一路行啦，咁其實即係揀凳都係其次咧，最主要個即係我想講嘅咧就係一個人生嘅道理，一個哲學嘅層次啦，已經去到哇，好犀利！我可能照住嚿香口膠嗰陣時，咁啊行咗大概2粒鐘度。突然間成身飆晒冷汗，咁就突然間好肚餓，咁即刻咧就因為沙田宜家家私咧好似第2層嗰度咧，佢有間嘢俾你食嘢咁樣嘅，我即刻之前同阿表女講話，陣間去食 buffet 啊，去邊度食啊，食啲即係食餐勁啊咁樣，咁我都忍唔住太肚餓，我同表女講我嗱林，你同我即係買啲嘢俾我食，我真係要坐咗喺度，咁餓到係手軟腳軟，突然間我諗喺2至3分鐘之內，由唔係好肚餓到哇極肚餓要坐喺度，咁喺度等緊食嘅當中，我突然間感受到一個人生嘅道理，原來咧。好耐未捱過肚餓，即係我諗第一次捱肚餓就嗰陣時好細個，就係幾歲大咁樣，即係去玩或者唔食飯咁樣，咁通頂，咁第二朝就先感覺到有少肚餓，咁好幸福嘅一個人嚟嘅。咁我諗相信大部分嘅人都係同我一樣係未捱過肚餓，或者係唔會話長時間捱肚餓。原來咧肚餓嘅時候有嘢食已經好幸福嗰種感覺。咁就跟住後尾咧就食完嗰餐好求其嘅嘢之後咧，就再去一間西餐廳度就再食一個幾豐富嘅晚餐。咁嗰陣時10點幾咁樣，咁人哋差唔多 last order， 咁就嗰餐都食得幾飽下嚇，咁就但係都要需要時間去吸收啦。我一路食嘅時候都係一路頭暈暈嘅，咁就我都幾驚下嘅。後尾咧就我開頭以為自己有暗病啦，係嘛？我18歲啫喎，有暗病好驚噶喎。但係後尾就我自己睇法就係可能我喺度照住嚿香口膠嘅啲口水分泌咧，就感覺上面就中和咗啲胃酸，就唔係好覺得肚餓。到我真正個身體發出強烈嘅信號嘅時候咧，咁就已經好後嘅時間。好彩就我就揀咗即時食少少嘢啦。如果唔係咧，我驚我會喺嗰條好長嘅電梯度撲喺度咯。咁就一命嗚呼啦嚇。咁就大家聽唔到我把聲。我啲人生幾咁奧妙嚇。咁呢段聲帶就會比較層次高啲啊，我覺得嚇，會講一啲比較即係深入啲嘅嘢啦。咁下次錄啲搞笑啲嘅嘢啦。